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魏樂嚟。你有冇遇過一啲令你覺得好煩心嘅嘢，嚴重到影響到你全日嘅工作同埋生活狀態咁樣？今日我想分享一下，遇到呢啲事，你應該要用啲咩方式去解決，可能係最理想。今日喺網上面遇到一個個案，大概嚟講係咁樣，佢俾屋企嘅爸爸啦指示咧，佢屋企爸爸嘅指示咧，搞到好緊張，好壓迫咁樣。大概嚟講係咁樣。嗰個女咧就聽佢爸爸講啦，咁佢要佢話你要喺屋企努力咁温書、讀書、温習。過一陣間咧，嗰個爸爸咧又話啦，其實咧我好想你去我嘅公司實習嘅，不如你而家去我公司實習啦咁樣。咁呢啲好混，同一個人咧出翻嚟嘅唔同嘅指示咧，搞到佢好壓抑同埋好緊張。咁如果個女拒絕又或者反駁嘅話咧，佢就會覺得佢覺得個爸爸就會覺得個女唔聽話、唔聽人講咁樣，就好反感，甚至乎破口大罵。咁通常遇到呢啲事咧，最重要嘅一點咧，就係我哋叫做課題分離。簡單嚟講咧，就係要學識乜嘢係可以控制，乜嘢唔可以控制。比如喺呢個時候咧，爸爸嘅態度咧、脾氣其實唔可以由個女控制，個女控制唔到佢。但係個女對於呢一件事嘅反應咧，就可以控制啦。比如喺呢件事上面咧，我哋首先唔應該俾對方嘅情緒影響到自己。我哋要學識澄清對方嘅要求、或者需求。喺呢個案例入邊咧，個女嘅反應咧可以係希望我温書啊，定喺公司實習。然後我哋靜靜咁樣等。喺呢個時候唔好去學識，或者唔好去對任何事都有反應。其實慢落嚟思考一下，往往可以得到更加好嘅結果。而家我想講一個自身嘅經歷，希望可以令你得到啟發。首先呢，我希望你哋可以揾一個好舒服嘅地方坐低或者瞓低，然後合埋雙眼，做個深呼吸，好好享受呢個故事。如果你而家係操作緊重型機械，又或者做緊一啲好精細、需要好精細同好專注嘅事情嘅話呢，你哋先可以停落嚟，然後慢慢再享受呢個故事。咁嗰一日呢，嗰一晚我喺夜晚喺公園一路慢慢咁散步，周圍嘅人呢都好專注咁去做自己嘅事。有啲阿伯喺側邊捉棋啦，幾個人圍住，好靜咁望住個棋盤。有啲人就喺度慢慢咁行，享受緊呢一個寧靜嘅時光。有時喺我行緊嘅時候，突然間喺好遠好遠嘅地方聽到啲好難聽嘅歌聲，嗰啲人就唱到走晒音，完全唔知唱緊乜嘢。但係佢哋好享受佢哋自己歌聲。但係對於其他人嚟講係非常之詫異。後尾行下，我又聽到有啲人高聲呼叫，好大聲咁去講嘢，非常之嘈。我唔知佢哋喺度講緊乜嘢，但係佢哋交談嘅聲音實在太嘈。後尾我又聽到有人踩單車嘅聲音，比如話有一個人揸單車喺我側邊好快咁經過，喺上面講晒粗口咁，真係好吵耳，好嘈。我差啲就要罵佢，我差啲就要鬧佢哋㗎啦。但係突然間，我見到喺冇幾遠嘅地方，有一個用幾個鋼架做成嘅圓拱門，上面有一啲燈飾，好似好靚咁。我就走咗埋去，嗰度冇其他人，只係見到幾個圓拱門搭成嘅一個好簡單嘅隧道，上邊有一啲垂落嚟嘅好似流光咁嘅燈飾。嗰啲燈飾一條一條咁有光喺上面垂落嚟，一路咁樣垂顯示，有啲光一路
一路咁垂落嚟，好靚，好沉靜，令我不其然咁喺嗰個地方享受咗一段時間。後來我返嚟，離開咗個員工們。當我仲記得我返嚟嘅時候，非常之專注於享受嗰種寧靜嘅感覺，令到我完全忘記咗嗰啲歌聲，嗰啲人嘅吵鬧聲，甚至乎喺單車上面講啲不堪入耳嘅説話嘅聲音，我完全冇注意到嗰啲嘢，我只係注意到嗰種平靜同埋舒服嘅感受。而家我會由1數到3，數到3嘅時候呢，你就可以擘大眼返嚟。1、2，係啦，我哋慢慢返嚟。3，你哋就可以擘大眼再返嚟。希望你喜歡呢個故事啦。我故事講完啦，咁就希望你可以得到啟發啦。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